一好耐冇見，多謝你見我。今日咧就當傾下偈咁樣，唔使緊張嘅。你有冇話俾我聽，你啲成日係點過㗎？由起身到瞓覺。我一出門咧，咦？唔係喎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唉，返學。頭先啲燈有冇熄晒咧？唉，等我返轉頭數多次先，今次應該齊啦。跟住就會覺得已經 OK 啦，出咗門之後又好擔心，又返轉頭 check，搞到成日都遲到咯。你明知會遲到，但係都停唔到。係啊，嗰時過遲半個鐘咯，但係通常都係遲10零分鐘到。你返學之後上堂之前，通常會去邊？我通常會去圖書館坐一陣咯，但係隔離個同學咧，佢本書有個角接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個心好唔舒服。咁本書接咗個種唔舒服係點㗎？望住就覺得好唔順眼咯，望望下就會好想幫佢整翻好啦。咁但係因為人哋啲嘢又唔可以整，最後都會搞到我自己要去換位咯，去其他地方坐。咁你成日都喺圖書館都換位？係啊，我要成日換位咯，換咗位之後咧，我就要重新將自己啲嘢拎翻出嚟啦，再喺張台度，跟住擺翻好整齊，我個心先會安樂翻咯。lunch 嗰陣咧，食物有冇啲咩特別啊？食飯都有問題咯，我今日食飯啦，跟住見到啲瓜同肉咧疊埋一齊啦，我就想將佢分開，一半係瓜，一半係肉，我先會想食咯。咁有時分下咧，搞到啲飯都已經凍晒啦，我都仲未食完。咁呢就個生活好唔舒服咯，即係我覺得呢啲唔係咩大事啦，咁但係我就覺得將佢分開咗，咁我先會想食同埋食得落咯。咁你下晝上堂嗰陣專唔專心到啊？唉，講起上堂就更加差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最後再提醒下同學，下個禮拜記得交 proposal 啊，準時交啊要。下個禮拜幾點啊？幾時啊？又交 proposal 點算啊？做咩無端端 deadline 啊？我又好煩啊！唉，咁你咁樣諗嘅時候，通常會做啲咩啊？通常會扯甩啲頭髮咯。知唔知自己扯緊頭髮？有時唔知㗎，咁但係都已經扯甩咗幾條啦。但係有時知道嗰陣咧，但係都會控制唔住，因為覺得好似扯甩咗啲頭髮咧，都覺得舒服嘅。但係扯甩咗之後又覺得好驚，驚啲頭髮冇晒啦，好似扯甩晒就會禿頭咁樣。夜晚瞓覺之前攰唔攰啊？好攰啊！但係一攤喺張床度咧，個腦又喺度不停喺度轉。今日同 Chloe 講嘢嗰陣咧，我嘅語氣係咪好惡咧？死啦！佢會覺得我個人好似好難相處咁。唉，好煩啊！今日又係咁喺度扯啲頭髮啦，啲頭髮真係要甩晒。我聽日瞓醒會唔會禿頭㗎？就個腦係咁轉唔停咯，就會突然間彈起身咯，因為我就擔心可能個燈掣唔記得關啦，跟住又要來回起身 check 幾次咯。基本上晚晚都係咁咯，但係我個 roommate 都慣咗。又去。依家多謝你頭先同我講咁多啦。我哋再清楚啲咧，我想請你幫手做你嘅。你做咩？咁呢兩份咧就係評估工具嚟嘅，一份咧就係睇焦慮嘅，一份咧就係強迫症嘅。將你頭先同我講嘅嘢標翻出嚟就得㗎啦。3，2，2，3，應該係19分啦。咁 J7 咧呢份評估表咧就總分就21分啦，咁15分或以上咧就已經屬於重度嘅焦慮症啦。咁你而家係19分啦，咁咧所以係平日嘅。咁高？係不過咧，焦慮症其實係可以醫嘅。根據醫管局精神健康教育資料顯示咧，針對焦慮症嘅治療咧，通常有幾個方面。咁第一就係藥物治療啦，精神科醫生咧會評估你嘅情況，考慮處方選擇性血清素再吸收抑制劑，即係 SSRI。咁呢種藥物咧，其實係可以調節腦入邊嘅血清素嘅水平，改善情緒調節嘅能力，從而減輕咗焦慮嘅症狀嘅。咁第二咧就係心理治療啦。國際認可嘅首選治療心理治療咧，其實係
認知行為治療，即係 CBT。咁透過識別同埋改變唔合理嘅擔心模式，去學習應對焦慮嘅技巧。另外，亦都可以去學習放鬆，咁例如腹式呼吸、漸進式肌肉放鬆，呢啲方法咧可以喺焦慮發作嗰時候運用嘅。咁第三就係生活習慣調整啦，去保持規律嘅作息啊，充足睡眠。咁呢啲生活嘅因素咧，亦都可以幫你減低呢個焦慮嘅程度嘅。原來有咁多方法。我哋頭先講咗焦慮嘅部分啦，咁接住落嚟咧，我想同你傾多少少關於你頭先睇到嘅重複行為，例如係咁去 check 下個燈啊，同埋嗰啲瓜同埋肉去分開啊，同埋扯頭髮呢啲行為嘅。咁第二份咧就係 YBOCS 啦，有10題嘅，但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就簡單啲做3題。咁主要係集中喺強迫症嘅時間抵抗同困擾呢3個維度去睇嘅。咁第一條啦，想問下你，每一日花幾多時間喺強迫行為上邊？加加埋埋都2至3個鐘喎。咁你就屬於中度嘅程度㗎。咁咧，第二題就想問下你，咁如果有人阻止你去做呢啲強迫嘅行為，你有咩感覺啊？即係例如人哋阻止你去掹頭髮啊，跟住阻止你去搣手指呢啲。唔得啊！咁樣我會更加焦慮，同埋會覺得更加困擾咯。咁你都屬於嚴重嘅程度喎。咁第三題就想問下你有幾努力去抵抗呢個強迫性嘅行為？我都想停，但係真係停唔到啊，好難停啊。咁樣就計埋分啦。咁呢度2分、3分、3分就8分嘅。咁因為做咗3題啦，所以呢一個係簡化版嘅。咁咧都睇得出你嘅強迫嘅行為咧已經影響到你嘅生活啦，所以值得去正視佢嘅。咁即係我有強迫症？咁由於你嘅行為同埋描述咧，同呢個分數嚟睇咧，的確係會有強迫症嘅傾向嘅。咁強迫症嘅治療啦，其實同焦慮症有啲相似。咁第一就係藥物治療啦，同樣都可以用選擇性血清素再吸收抑制劑，可以減輕強迫症嘅思維強度同埋頻率咁樣嘅。咁第二就係心理治療啦。咁針對強迫症，國際認可嘅心理治療係暴露反應阻止法，即係 ERP。咁治療嘅原理咧係逐步面對引發焦慮嘅情景，例如特登唔去 check 個燈有冇熄，跟住由嗰啲飯唔好分開，即係飯嗰啲餸就唔會分開啦。咁同時去阻止自己去做呢啲強迫嘅行為，令個大腦咧透過習慣化過程去學習到，即使唔去做呢啲強迫性嘅行為咧，壞事都唔會發生嘅。咁第三就係行為記錄啦。咁你可以嘗試記翻低每一次出去出現強迫行為嘅時間、觸發嘅情景同埋當下嘅諗法，咁咧逐步去減少強迫行為嘅頻率啦。所以焦慮症同強迫症要分開處理？可以一齊處理嘅，但係你要分開嚟理解。焦慮咧係基礎情緒狀態，咁強迫咧係應對焦慮嘅行為模式。藥物咧係可以同時改善兩個症，但係心理嘅治療嘅技巧咧，亦都會因為呢個症狀唔同咧而俾唔同嘅心理治療嘅。所以我唔係諗多咗，而係我有強迫症同埋焦慮症。係，你有廣泛性焦慮症同埋強迫症，但最重要嘅係呢2個病其實係可以醫嘅。咁我可以點開始啊？首先第一步啦，我會寫一封轉介上去精神科醫生去幫你做一個詳細嘅評估。咁確定咗診斷之後，再討論下藥物嘅治療嘅方案啦。跟住第二步就係我哋約下一次見面嘅時間，去練習下點去放鬆嘅技巧。咁你同埋記錄低你嘅強迫嘅行為嘅，慢慢嚟，唔緊要，一步步嚟就得㗎啦。咁我可唔可以拎走呢2份表啊？當然可以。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原來唔係我嘅問題，而係因為我病咗。不過唔緊要啦，病咗都可以好返㗎嘛。